今日又早又凍，我哋3條友嚟大帽山，搞咩啊何麗瓊？嚟大山梗係試車啦，不過試車之前，不如我哋傾下車經咯。好啊， Donnie，我問你先啦，你對車咁有研究，其實你自己中意咩車啊？我中意比較細架啲、輕身啲嘅，梗係 hot hatch 啦。阿俊你咧，你中唔中意 hot hatch 啊？我更加係 hot hatch 嘅 fans 啦，不過有少少特別嘅喜好嘅。如果前後都拋晒沙板咧，睇落去特別惡嗰啲咧，我特別中意。有啲咩例子咧 Clio V6 啦、Van Not 5啦、Integrale 都係我最中意㗎。咁阿試呢部車你一定好中意啊！佢都係一部拋晒沙板嘅 hot hatch，就係最近喺車壇掀起熱話嘅 GR Yaris 啦。豐田斯力架 GT4 喺80-90年代揚威拉力賽，跟住喺 Corolla WRC 亦都有唔錯嘅成績。到咗2017年，豐田以 Yaris 回歸 WRC 大賽，2018年就攞咗製造商總冠軍，2019年同埋舊年2020就攞咗車手總冠軍。今次測試嘅 GR Yaris 就係豐田重返 WRC 而衍生出嚟嘅4驅 Turbo 跑車。Toyota 喺重返 WRC 嘅2017年已經同步開發緊呢部 GR Yaris， 而負責研發嘅就係直屬 Toyota 嘅 Gazoo Racing。咁 Gazoo Racing 同 Toyota 原有嘅 TRD 有咩唔同呢？簡單嚟講 Gazoo Racing 就係 Toyota 嘅賽車部門，佢哋專注研發賽車同埋出戰各項唔一樣嘅賽事。而家嘅 Gazoo Racing 已經兼顧埋高性能跑車嘅 development， 佢哋嘅第一部作品就係呢部 GR Yaris 啦。之前出現過嘅 GR Supra 其實都掛住 Gazoo Racing 嘅牌頭。但係所有車迷都知道 Supra 係同寶馬合作研發㗎嘛，有幾多成係嚟自寶馬，幾多成係嚟自 Toyota， 大家都心中有數啦。但係呢部 GR Yaris 就唔一樣啦，佢係100% 由頭到腳由 Gazoo Racing 湊大，所以佢係零舍與別不同㗎。豐田為咗重返 Sports Car 市場，將位於愛知縣原本嘅 LFA 工房改造為 GR Factory。喺呢個新廠房生產嘅第一款車就係 GR Yaris。GR Yaris 嘅開發工作可以話係豐田有史以嚟最大陣仗嘅。首先，生產線並唔係一般車廠嘅流水式作業，譬如引擎就好似 AMG 同埋日產 GTR 咁 One Man One Engine， 好多工序都係由一人包辦。另外，有多位著名賽車手都有份參與研發工作，最出名嘅當然係大家都熟悉嘅阿朗素，而且老闆豐田章男都有份㗎。係啊，你有幾可見到其他車廠嘅老闆着晒賽車衫，戴埋頭盔去試一部新車啊！就連豐田章男都咁緊張呢部車，響部車度簽埋名嘅，你就知道 GR Yaris 係一個不成功變成人嘅大 project。雖然呢部車叫 GR Yaris， 但係機械結構同普通版嘅 Yaris 好唔同。首先，今代普通版本嘅 Yaris 係只有5門版，冇3門版嘅。呢個差異已經話咗俾大家知 GR Yaris 係有幾咁獨特。事實係，雖然 GR Yaris 係用副 TNGA 車架，但只係前面嘅一節係 Yaris 嘅 TNGA B 車架，後半節反而係 CHR 同埋新款 Corolla 所用嘅 TNGA C 車架，即係2合為一組成嘅獨有車架。呢一點反映咗 TNGA 冇組式車架係有好大嘅製作彈性，隨時可以變出好似 GR Yaris 咁獨特嘅車型。除咗呢架車嘅車架結構獨特之外咧，豐田咧為咗令呢部車進一步嘅輕量化咧，所以咧頭冚啦、兩隻側門啦同埋後門咧都係鋁合金嘅製品啦。而我哋今日測試部車咧用嘅一樣係碳纖車頂，大概係鍛造嘅碳纖，啲 pattern 咧係零舍靚嘅。而呢架車咧現時嘅車重咧就係1280公斤啦，佢嘅馬力重量比咧係每公噸212.5匹，比起日版嘅 STI 仲要多40匹。至於點解用呢個拋沙板嘅設計咧，當然唔係為咗靚啦，但係實際上真係好靚嘅。咁其實目的咧就係擴闊佢嘅前後輪跨距啦，咁即係好似人擘開啲個馬步咪穩啲咯，令到個
grip 好啲之外，重心亦都低啲，令架車 handling 提升啦。你望真啲嘅車頂線條，同普通 Yaris 咧，亦都係唔同嘅喎。現時日本發售嘅真正有賽車 DNA， 只係有 RC 同埋 RZ 兩個型號。售價最平嘅 RC 用細啲嘅17寸鈴，頭皮粒碟亦都細啲，前懸掛都係唔一樣嘅，預咗俾大家買嚟改裝落場比賽。至於 RZ 又分別有普通版同埋設備多啲嘅 RZ High Performance 版。High Performance 版有咩唔同？多咗 Intercooler 噴水器、IMT 自動保優系統、18寸 BBS 鍛造鈴配米芝蓮 PS4S 車胎，同埋前後續都有 Torsen LSD 限滑差速。除此之外，各款 GR Yaris 都有10幾廿個 option 可以俾大家加，埋單隨時多100幾十萬 yen 㗎。GR Yaris 嘅呢套 GR4 4驅系統採用電控多碟式離合器，自動分配佢前後軸嘅動力。駕駛者可以選擇 Normal 啦、Sport 啦或者 Track Mode。Normal Mode 咧就係比較前驅嘅，佢前後嘅分佈係60:40，而 Sport Mode 咧就係偏向後轆嘅，佢前後咧就係30:70。Track Mode 就係50:50，一部車有3個模式俾你揀，你想點玩就點玩，你仲想點啊？仲有咧，呢部車前後用咗 Torsen 限滑差速器喎，咁可以防止前轆或者後轆去打滑，咁可以提升佢個 grip 啦。點解用 Torsen 限滑差速器咧？因為 Torsen 咧係唔使用 clutch 嘅喎，clutch 耐咗磨蝕咗，咪減低佢個限滑功能咯。車身設計都係好賽車化。譬如頭泵把上面嘅開口，全部都真係有功用而唔係裝飾。兩邊嗰兩個窿真係用嚟冷卻前鼻力㗎。除此之外，GR Yaris 比普通嘅 Yaris 低咗35mm，而且用咗獨有嘅3門車型，車頂向後傾斜，造就咗 GR Yaris 擁有最佳嘅 aerodynamic。GR Yaris 嘅制動系統亦都好高規格，前碟有成356mm，配埋4顆卡鉗。後碟都有257mm，配2顆卡鉗，保證你落場都夠用。為咗呢部 GR Yaris， 豐田不惜工本研製咗一副全新嘅1.6公升3氣缸 Turbo 引擎。呢副編號 G16E GTS 嘅引擎，特點之一係用咗 Ball Bearing Turbo， 仲有同時用咗直噴同埋傳統進氣歧管噴注技術。之前嘅86都用過，優點係低轉高轉都有好好嘅燃油霧化效果。日本版嘅輸出有272匹370 Nm， 歐洲版嘅就低啲啲，有261匹同埋360 Nm。部 Yaris RZ 喺日本賣成400萬 yen，High Performance 版再貴多60萬 yen， 補少少就可以喺日本買到部 GR Supra。喂，我上網查過咧，落場嗰部係4缸 Turbo 嘅喎，做乜鬼呢部變咗3缸嘅？又話佢源於 WRC？唔使驚，呢部都可以鬥 WRC 嘅，不過鬥 WRC 嘅2組別。咁另外一部 Yaris 嘅 WRC 卡咧，就係高級啲嘅 WRC1。咁當然呢架車要落場咧，當然要拆晒凳啊、裝晒 roll cage 啊、加晒安全系統先可以鬥啦。講多嘢俾你知啦，點解佢唔用4缸要用3缸咧？因為3缸引擎咧，相對4缸咧，個重量細啲啦，體積細啲啦，咁前軸嘅負荷咧冇咁重，亦都有利呢個重心分佈啦。至於呢個震動嘅問題啊，3缸唔夠暢順嘅問題啊，通通都唔關事，因為呢架車只係追求性能嘅。唔好講咁多啦，試車啦，好唔好啊？我嚟先，你嚟先。喂，試車之前咧，我有個任務交俾你喎。個個咧都講呢架車嘅性能，冇乜講個車廂。你咁嘅 size，咩車都闊噶嘛？喂，睇下呢架車闊唔闊等陣先啦，我想講咧，佢外面你覺唔覺得佢拋沙板其實可以拋得再闊啲啊？佢淨係條拎呢個位拋出嚟，但其實門呢個位如果再拋埋出嚟就會降啲，再有型。我都覺得係嘅，即係呢度下邊加厚佢，咁成架車紮實啲咯。嗯，我自己覺得咧，門都唔係一個好大嘅問題，反而咧呢個尾翼咧，好似細咗少少。如果哇浪衫咁 WRC 版，即係我哋又英好多。冇錯。咁啊嚟啊，上車。喂，佢條拎咧係咪改咗㗎？Race 嘅喎，唔係原廠，唔係嘅喎，記得。識貨嗱，呢條拎咧就唔係普通貨色嚟嘅，呢條拎咧係 Race 嘅鍛造18寸拎啦，唔係亂咁裝落嚟。點解咧？因為豐田章男咧喺日本咧，佢有參加過拉力賽，梗係揸呢架車啦。當時佢就用呢條拎啦，咁呢條拎襯翻呢架車係專為 Yaris 做嘅，好嘢嚟嘅。咁 GR Yaris 咧全線咧都係雙門嘅4座佈局啦，進入後座當然唔會係電動㗎啦。
試翻，全手動嘅。點啊？覺得個後座？我第一樣留意到咧係呢個章，我覺得好有型，因為佢係一個全黑嘅車輛入邊，突然間一個紅黑嘅章。仲有依個章啊！依個章先值錢啊！WRC 章啊！點啊？後座專員？後座咁我係覺得舒服嘅，但係呢一個高度咧，當年我應該會頂頭啦。至於個車廂部分咧，就等我解釋俾你聽啦。嗱，基本嘅佈局咧，其實同未嚟同唔知會唔會嚟嘅 Yaris 咧係一模一樣嘅。咁但係為咗 GR 嘅身份咧，就梗係有啲唔同㗎啦。有啲咩咧？最正嘅6速手波啦！呢張凳咧係特登 for GR Yaris 做高級版，就配呢張鏡皮紅線凳啦，專用嘅軚盤啦，金屬嘅腳踏啦。咁最緊要嘅就係呢個行車嘅模式調校器啦。而廠方咧叫做有啲良心啦，為咗令佢有啲熱血嘅味道咧，碳纖好多碳纖。係望落去跑味。冇錯啦，望落去嘅啫喎，你再睇真啲咧，假嘅喎。哦，喂，有冇搞錯啊？我都代啲車主鬧你啦，豐田章男，我幾十皮買呢部車，你啲碳纖係假嘅，點解啊？仲要呢個碳纖本身已經係 option 嘅喎，我已經捨得俾錢你俾個真嘢我啊 option 加假嘅碳纖。終於到我試啦，超興奮啊！當我知道呢架車咧有得校唔同嘅模式，有得校後轆，同埋有得校4驅，流晒口水。嗱，呢架車咧有 Sport 同埋 Race 啦，喺 Sport 嘅時候就傾向後驅啲啊 ，Race 嘅時候就50-50啊，兩個模式。你個辣妹都揸過啦，係。覺得點先？我依家行緊嘅係 Sport 啦，即係前3後7嘅。咁由 normal 去到 Sport 咧，係好明顯嗰度力咧喺後面推上嚟，係明顯嘅後驅嚟嘅。咁個頭輕咗好多啦，比起 normal 入彎 feel 到前轆嘅負荷係少咗啦，指向性嘅反應敏捷咗啦。即係好純，真係好傾向後轆車嘅駕駛味道。即係你個手輕輕一扭，架車就用個尾去拱你入彎。冇錯冇錯，咁佢又好夠力，所以好 feel 到後面嗰度，但係嗰個嗰度落拱你出。但係你揸慣後轆車嘅人啊，你覺得呢個感覺難唔難掌握啊？對我嚟講唔難掌握咯。嗱，咁而家咧轉去 track mode， 即係50-50嘅50-504驅狀態。咁其實我自己就冇擁有過一個4驅嘅車，本身咧覺得 Sport mode 已經夠好玩，點知我一轉 track mode， 起步都即係去到出彎嗰下一開油咧，好 feel 到啲力係唔浸前後好 balance， 係有種令到你上癮嘅感覺咯。如果我揸，我應該會長期用呢個 track mode 去玩。咁啊，飛大山好似有條路軌食住成架車，係好放膽嘅。咁用後驅攞嘅，即係開有 timing 一定要 precise 啲啦，你要 feel 到條尾會唔會走啦，會唔會係啦？邊個位去到極限啦，真係會飛出去啦。咁但係 track 就冇呢個顧慮咯，就真係全程投入咁樣去飛咯，去開油啊，甚至有啲彎係我唔使點收啊，可以開俾住油去過咯。依架車咧係我自從佢公佈咗之後咧，我非常之期待嘅車啦。佢第一次公佈嘅時候咧，喺呢個東京改裝車前啦，我當時喺現場，哇！嗰個人山人海嘅程度咧係癲到好緊要。媲美啲咩咧？2007年日本嘅 GTR R35第一次亮相嘅時候，同呢架車亮相嘅時候一樣咁恐怖嗰啲人，證明呢架車係超級嘅受歡迎。咁我論呢架車嘅 spec 啦，知道呢架車點做出嚟之後咧，哇！我覺得今次豐田呢鋪咧，我真係同你玩認真。我好耐冇揸過一架係純豐田嘅 Pure Sport Car， 咁有心機嘅車，好有客。呢架車咧係令到你揸得非常之熱血沸騰。佢俾你嘅感覺，你一跳上車，你揸冇幾耐咧，你就會覺得嚟啊嚟啊！
佢不斷咁樣嚟啊勾人嚟咯。佢直情即係老套啲、混俗啲講，佢係淨係嬲砌。佢俾到你嘅係一種好有信心嘅彎路反應啦。我高度讚揚佢嘅懸掛表現啦。佢嘅 brake power 係非常之好 linear 而具溝通感嘅。我真係覺得依架車喺個車架嘅造詣咧係幾令人目定口呆嘅。咁豐田咧好耐咧冇做過點6公升嘅機器啦。咁最出名嘅當然係嗰副用喺 AE86嗰度嘅 engine 啦。咁隔咗咁多年，重新變成一副3缸嘅 turbo， 就唔係4缸嘅 NA 啦。咁你話依架車270幾匹係咪真係好快咧？佢唔快嘅。咁佢直路啊，你話落 track 嘅話，你玩極速咁冇可能夠其他車踩，但係佢彎路嗰種換味係會令到你不斷咁想要多啲咯。即係你話佢個 torque 係咪非常之飽滿咧？如果你相比起嗰啲FK 啊、STI 啊、路順嗰啲，咁嗰啲2公升 turbo 咧，佢個 torque 咧喺低轉時候嗰個湧現嘅嗰個幅度咧係唔夠勁嘅，而且佢差唔多要去到3000轉後邊咧嗰度力先嚟，但係你以點6 3缸嚟講咧，哇！你會發覺黐線嘅，同埋佢嘅扭力咧係都幾好嘅。咁我覺得依架車咧係唔係玩速度咯，係同你真係砌，而嗰種砌係你越砌越興奮。咁剛才何麗婷都講過啦，依架車喺 sport 同埋 track 嘅時候咧係個好明顯嘅分別。咁相比起其他牌子嘅行車模式咧，依架車嘅行車模式嘅改換咧係好明顯嘅。你喺 sport 嘅時咧，佢完全係傾向後碌啦，你嘅轉向角度相對少，你嘅手一揚個尾就拱你入彎。咁相對地考技術，但係有刺激性。你去到 track mode 嘅時候，頭50啦，咁就呢個係為時間為 lap time 而設嘅一個設定啦。前後都有動力之餘咧，咁起步會快啲啦，入彎可以遲啲，出彎可以早啲。咁哇，你講到喘氣啊！呢架車係真係熱血沸騰，熱血沸騰，用呢個字一啲都冇錯。熱血沸騰喺呢啲山路上邊咧，佢俾你嘅樂趣咧係高到你唔信咯。你俾一架身價再貴好多個車佢去跑大帽山，唔會有相同嘅感覺咯。呢架車咧，對於一架車仔嚟講咧，你留意下佢嘅軸距其實係長嘅。咁呢個長軸距咧，我覺得喺呢啲彎路上邊咧，佢個投入得快之餘咧，喺高速嘅時候咧，其實佢幫到好多穩定性啦。咁再加上呢架車個後懸掛咧係雙搖臂，咁有4驅嘅幫助咧，令到你出彎嗰個反應咧係so amazing 啊！真係。喂，你平時唔係好中意攞女仔去比喻一部車嘅？咁究竟呢部 GR Yaris 對你嚟講係一個點樣嘅女仔咧？喂，佢呢個都係一個好好嘅問題。首先咧，佢就玲瓏浮凸啦，嬌小又玲瓏啦，應有嘅有，應冇嘅冇。咁 appearance 已經係 good 嘅啦。咁哇，你再同佢溝通咧，你會發覺佢火辣、聽話，你想點就點。喂，呢啲真係喺邊度揾啊？唔係你咯。我好似要交翻俾阿 Donny 咋，我坦白講，我真係唔太想落車咯。我都想揸得住，但係時間唔穩。即係我哋好少，即係我都身經百戰啦。佢係試車試到咧，好難有感覺咯。佢係嗰種好想揾初戀啊咁樣。我諗呢架車你係會有初戀嘅感覺。都有㗎，有㗎，即係好似第一眼見到你嗰個感覺。會唔會因為我坐喺隔離，所以有咋？冇，開始冇乜感覺啦已經。喂，Donny，你而家用緊咩模啊？而家用緊 normal，點解用 normal 咧？我中意咯。你中意？中意？係啊，中意 normal？係啊唔，係話我同佢係冇講過 normal 模式。你係咪未試？有試過。同埋 track 咋？有，而家先講個 track 啦，佢係50-50，就我覺得比較啲動態生硬啲，因為佢真係4個前後50-50分佈咧。即係嫌佢唔需要技術，就 handle 得好好啊！好咬地啊！即係個車身嗰個擺動會變得好生硬，而個 sport 咧，佢條尾咧走得就比較誇張咗少少，有少少我覺得就係
矯枉過正啦，特登話要條尾走要甩咁樣去。我反而係嗰個60/40咧，我覺得就會比較係架車會生動啲，可以control佢要推少少啊個頭啊，條尾可以俾啲 power 去會跟翻個尾，就真係唔會甩嘅，但係會跟翻個條尾走咧，係 normal 個 mode 咧會比較好啲。嗱，我哋真係冇，大家都冇夾過㗎，咁真係出現咗啲咁分裂嘅答案。咁啊 power 嚟講呢架車咧就係直路唔係最快嘅 hot 車啦，頭先你試過應該係啊，但係佢喺灣裏邊嗰個 grip 嗰個抓地力咧出奇地好瘋狂啊！係咯，我唔知點解可以，就算我用 normal 嘅佢60/40啦，佢真係可以咬到即係完全神乎其技可以咁講。你好似入個灣裏邊，點解仲有嘅？點解仲有嘅？近乎可以即係可以有啲二波彎咧，有啲係出彎時間可以地板又出彎。佢又唔會推嘅喎，佢可以跟住條尾跟住去噶嘛。4驅做嘢 ，LSD 做嘢，轉向做嘢，懸掛做嘢，即係佢哋所有嘅 mechanic 嘅部分咧，係一齊喂大家入彎啦去，咁啊一齊咁入落去咯。係咯，咁呢係好少有車一架小車可以發生啲咁嘅事，恐怖。仲有呢個車，我覺得即係以前嗰啲話好 extreme 嘅日本嘅跑車咧，個避震通常好硬㗎嘛。係呢架係其實就好歐洲化啦，因為我知道就係開頭最早有參與嘅係 TME， 即係 Toyota Motorsport Europe 啊，歐洲嗰邊開始落筆去研發嘅，跟住 Gazoo Racing 跟住又接手，跟住所以講有少少幾架車揸起上嚟咧，歐洲味。好多網民講咧，講話呢架車係改裝學神㗎，即係佢代入咗係一架普通嘅 Yaris 去變成呢架車。其實我揸落去唔覺得係咯，呢架車完全係一個完全同啊普通學神車平車完全係差啲咁地，完全係兩回事嚟嘅。即係當然啦，好多網民啦，即係知道呢架車嗱，呢個頂級嘅版本啦，埋單價8條嘢，即係哇係人都8條嘢買架1600 Yaris 車仔，有冇搞錯啊？係真係價錢衡量唔到咯，我覺得。係啊，你都聽到好多。係啊，我啲朋友都咁講咯。不如買乜乜乜啦，不如買乜乜乜啦，不如買乜嗱的而且確，我未試之前我有咁嘅諗法嘅。係，我都係因為我外貌協會成員，跟住本身又對於 hot hatch 即係會覺得佢唔夠跑啊，唔夠勁啊咁樣，但係揸完我真係刮目相看咯。係，即係我好想話俾大家聽，真係你就咁單憑外形數據去睇，你唔會 feel 到依架車嘅 passion 係啲乜嘢嘢咯。對於我嚟講，佢係一部咩咧？佢係一部可以出到牌、行到街嘅級卡，已經 ready for track use， 但係你可以街度用。咁當年你覺得呢部係一部咩車？呢部簡直係可以咁講，都好難形容。佢係一個 hot hatch， 但係講佢係唔係俾到你一個直路快嘅，而係響你個駕駛樂趣方面啊，佢好受控啊。你係響嗰個轉彎揸落去，你係 feel 到佢嗰個車廠嗰個熱誠，去做一架令到你覺得好興奮、好澎湃，越想即係越揸越想揸落去嘅。即係而家我真係唔想停，想你其他講我專心揸車。咁我當時係咁咯，就係佢而家係講佢話佢好興奮，好想揸落去。佢好興奮同埋好想揸落去。剛才又問我以女人做比喻會係點啊？咁我問你啦，當佢係男人，你又覺得佢係一個咩男人咧？以一個對象去比喻，咁呢部車未必係一個好看的外表，但係佢絕對係一個有趣的靈魂咯。好，未必係好看嘅外表，但係有趣的靈魂。係。咁唔係又講緊我？我有好看，我有好看的外表。外表嗰 part 係同你一樣咯，但係靈魂嗰 part 就唔係咯。我夠橫啊嘛！咁啊，時間差唔多啦，咁冇騷擾我繼續揸車，我想開快少少嚟啦嘛！我哋仲要繼續輪仔喎！我第一次咁多年飛車。
試完車之後呢幾日咧，仲係非常之回味啦。咁當日太興奮，好似講漏咗啲嘢。呢架車另一個好玩嘅地方咧，就係佢車體太細，條路面咧你會覺得特別闊，特別容易用盡啲線位。而佢出入彎嘅身手咧，實在太恐怖。我會用一隻倉鼠嚟形容佢咯。其他車咧入彎前又要 brake 又要控制波段先至出到彎，呢架車踩 brake 一扭搞掂，真係好好玩，好回味。可唔可以再揸啊？